食素除咗菜同豆腐有咩食？跟我數下呢個純素盤菜入邊有咩料啊！鮑參翅肚類我哋有素鮑魚、素海參，兩個咧都係用蒟蒻做嘅，咬落去咧就係彈牙嘅口感啦。佢個汁幾好食喎。素肉類咧，我哋有一個素叉燒，有兩款素丸，素丸都係蒟蒻類嘅。佢個叉燒幾好食喎。豆製品類咧，我哋有枝竹，有釀豆卜、福袋，呢個咧釀咗啲新豬肉喺入邊嘅，個豆卜又索晒啲汁，好味。菇菌類有常見嘅冬菇啦，有黃耳、魚耳，都係貴嘢。呢個係植物嘅膠原蛋白，你敢唔敢食呢？根莖類蔬菜我哋有白蘿蔔、蓮藕、芋頭，幾粉啊個芋頭。最後係葉菜類啦，呢個係有機嘅黃芽白，有機嘅西蘭花。就算你唔係食素，如果好中意食菜嘅話呢，都可以考慮下呢個純素盤菜喎，食起嚟冇咁流，清淡啲，健康啲。